哇！喂，窩夫啊，你有冇發現呢？今晚呢家人好唔尋常啊！吓？邊度唔尋常啊？我發現呢，佢哋食咗好多飯啊！唔係嘅，係個肥仔先至食得多啫嘛。啊！我見佢哋係咁去畢飯食啊！嗰個肥仔又去畢啦！喂，我見到個肥仔呢，攞住個飯碗喺度跳舞啊！真係好得人驚啊！吓？攞住個飯碗喺度跳舞，跳咩舞啊？咁肉酸嘅。佢喺度跳鋼管舞啊！搞到我都想攬住碌竹嚟錫下。佢哋成個葫蘆咁嘅身材，又跳到成個冬瓜咁樣，好悶啊！等我去攞返琴日食剩嘅雞條嚟食埋佢先。吓？雞條？等埋啊喂！